糖玩圓圓，富貴又團圓。以前一到過年啊，就家家戶戶圍埋一齊做糖玩噶啦，食起身酥脆又香甜，一環扣住一環，寓意住家肥屋潤，團團圓圓。咬落去嗦嗦聲，酥脆又香甜，絕對唔會硬棒棒噶。其實做糖丸嘅材料咧就好簡單嘅，淨係白砂糖同埋糯米粉就得啦。糯米粉咩牌子都得㗎，但係就一定要係水磨糯米粉喎。今日就用到1斤粉，我哋就先稱200克出嚟，倒160克嘅清水落去搓個粉頭。糖丸好食嘅關鍵咧就係呢個粉頭啦。搓到佢成團冇乾粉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搣成一個個麵團，然後咁樣撳扁少少，比較容易煮得透㗎。咁大細咧就冇所謂嘅。主要就係拎佢將佢煮成一個熟皮就得噶啦，水滾放落去，大火煮佢5分鐘就 OK 啦。煮到佢哋全部浮晒起身，脹卜卜就代表佢熟晒噶啦。我哋就全部用個大兜裝起身，趁熱就倒200克嘅白砂糖落去撈勻佢，夠熱呢啲糖就容易溶噶啦。再將剩低嘅300克水磨糯米粉倒晒落去，再加翻啲生嘅芝麻落去，會香好多噶。咁因為個麵團係好熱㗎，我哋記得要戴翻個手套先嚟操作喎。咁樣綠粉頭整出嚟嘅麵團咧係好有延展性㗎，咁炸出嚟嘅糖丸就唔會話硬曲曲，係好鬆脆㗎啦。喺個碗入邊比較難操作啊，我哋就倒晒出嚟。呢個過程咧，我哋就要耐心少少喎，將啲粉咧全部都搓入個麵團裡面，唔需要再另外加水㗎啦。但係咧，每個牌子麵粉嘅吸水性都唔同㗎喎。如果啲粉係實在搓唔入去個麵團裡面啊，我哋就適量加翻少少啱先煮粉頭嘅水落去就可以噶啦。搓好嘅麵團咧，佢係會比較硬身嘅，但係咧佢個延展性係好好嘅喎。你睇下，哇！我哋就搣30克左右嗰麵團出嚟，剩低嗰啲咧就要用個保鮮袋裝起身，防止佢風乾喎。一風乾咧就好難搓噶啦，因為呢個係純糯米粉，比較黐手嘅。我哋就滲啲粉喺個手度咁樣搽一搽佢，然後用2個掌心將佢搓成又幼又長嘅一條長條。因為炸嘅時候咧佢會脹起身嘅，所以我哋千祈咪搓得太粗啊！太粗嘅話咧炸出嚟就好肉酸噶啦。我呢條就大概70 cm 到嘅，然後將個頭尾咁樣夾起身。再搓圓少少，然後將佢圍成6個圈圈，代表6大順啊嘛。呢個圈圈位我哋就調整一下，等佢啲大細均一啲，咁樣炸出嚟咧就會好睇好多噶啦。然後咧就下邊呢個接口位呢度捏實佢，一環扣一環，代表我哋啲福氣一袋一袋咁傳落去啊。上面呢個接口位呢度我哋再咁樣捏實佢。如此類推，呢啲接口位咧，我哋都要捏實少少喎，唔係咧炸嘅時候好容易就會鬆開噶啦。等等，呢個造型靚唔靚呢？係咪好似朵花咁呢？1斤粉就做咗30個啊，又可以去落油鑊啦。5成油溫，大概150度就可以落鑊炸啦。炸糖丸我哋就咪好似炸角仔咁，全部放晒落去一齊炸喎。因為糖丸佢係用純糯米粉做㗎，而且佢嘅含糖量比較高啦，好容易就會黐埋一齊㗎啦。全程用個中細火慢慢炸透佢。一定要炸到咁樣金黃，有少少棗紅色，炸透佢食起身先至酥脆㗎。因為啱啱炸起佢會比較多油㗎，我哋用個筷子咁樣穿起身，俾佢過啲油，好金黃啊，圓碌碌咁嘅樣。哇！完全攤凍之後咧就係脆卜卜㗎啦，睇下。攤凍之後用個密實袋裝起身，食到過年啊都完全冇問題㗎。金金黃黃圓碌碌咁樣，寓意新年好事，環環相扣，富貴又團圓啊！你哋都快啲跟住小丁試下啦！關注小丁，下期更精彩。